呢區係夜晚整，呢區係啊。不過其實佢夜晚都整啊。同埋呢度始終住宅嘅咧，係住宅區，同埋以前呢度係填出嚟㗎嘛。係冇錯。咁就相對上係真係冇咁，唔好似旺角咁繁華。不過旺角依家夜晚都好似靜靜地。要喺某幾條街咯。係。咁同埋始終荔枝角呢邊咧，以前即係工業區啊嘛。咁同埋前面又係啲賣蔬菜啊、賣雞賣魚嗰啲嚟。係。咁就係朝早，即係可能凌晨4點鐘咪旺咯，係啦。但係你夜晚嘅時候就係靜㗎。係啊，嗱，嗰個係豬場定係咩場？蔬菜。屠房嚟嘅。雞啊。雞啊，咁係雞。係。哦，雞係。隔離就好似工業學院嚟㗎嘛。唔係啊，隔離住宅嚟㗎啦。係咩？工業學院喺再前。再前面。幸福村嗰個係黃克競。係啦。Ivy 啦，而家係啦。係。不過我仲記得嗰陣時，我哋係去過孖場嗰邊，即係長沙灣村啊，派單張記唔記得？哦，係啊，幫嗰個漫畫。係啊，嗰個叫做漫畫角啊。漫畫屋㗎，叫漫畫角嘅。我哋嗰時係做唔知有冇8蚊一個鐘啊？10蚊，10蚊一個鐘。即係做完派完，我記得係成個蘇屋村派晒嗰陣時俾我哋。派晒之後咧，攞咗嘅錢咧就喺佢嗰度租漫畫。係啊，我哋租。可以租特添㗎，可以俾埋我哋整翻佢都，即係嗰個年代係租漫畫睇嘅年代。